各位同學，咁嗱我頭上有學生咧，就因為星期一要 midterm 嘛，咁佢就考個範圍就應該包括埋 ArcLength 啦、multivariable calculus 同埋 ArcLength 啦、Lagrange multiplier 啦，仲有係 Taylor series 啦，咁我就喺兩個 channel 度分別咧就 demonstrate 咗幾條 example 出嚟，咁俾佢哋作為一個參考，唔係參考啊，參考，咁都係 base on 啲CU 嗰啲 paper 㗎啦，咁就咁當然喺佢 Taylor 嗰度，佢今年先有嘅，咁 Taylor 同埋Lagrange，咁所以我加落去嘅時候咧，我就自己整啲例子出嚟。咁可以自己攞翻啲片嚟睇啊，自己。咁我啲片會星期日前會出晒㗎啦。今日3月14號啊，情人節嘅一個月啊。好啦，咁而家我哋翻睇下先啦。A 知 vector，B 知 vector，咁佢揾4A 減3B，呢啲題目簡直意思作啦，咪先4減3。咁呢度直接用 calculator 計㗎啦，我都費事搞咁多嘢啦。-10同埋29-3。好啦 ，A 多 B 嘅話，嗱 A 多 B 即係逐個位乘翻啫，-1乘2加5乘-3再加0乘1，咁計到出嚟咧係-17。係啦，-17。好，咁嗱 projection 嗰度projection of A onto B，即係咁樣 projection 嘅啫。呢支係 A，呢支係 B，咁佢揾一揾呢支，我用嗰筆認一認先呢支。咁你可以直接用公式嘅，個 projection 即係叫做 P 啦，好冇？P 咧就係 A dot B over B 長度嘅二次方，再乘翻 B 嗰支 vector。咁等陣我會喺呢度咧，我 dem 一 dem 嗰個 proof 出嚟啊，即係我做一做個 proof 出嚟，即係呢條式點樣攞出嚟？嗱 A dot B 我正話計到出嚟-17，B 長度咧就係2嘅二次加3嘅二次加1嘅二次開方，跟住再二次方，咁乘翻 B 嗰支 vector。咁所以 overall 嚟講應該係-17。呢個計到出嚟係2、4、9、14。好嗱，咁搞掂咗啦。咁喺呢度咧嗱，我即係講一講個 projection 點樣攞出嚟先啦。我首先講咗呢個數字叫 x 先，咁呢個叫 theta。咁即係話咧，如果 x over a 嘅長度咧，其實係 cosine theta 嚟嘅。咁 x調咗個 A 個長度嗰個長度過去，跟住乘翻 B 嗰個長度 over 翻 B 個長度，咁個分子咧其實就係 A dot B 嚟㗎啦。咁當然呢度佢自然生成咗一樣嘢㗎啦。A dot B 嗰度咧呢個數可能負數嚟㗎，咁所以 x 咧係有方向性嘅，即係如果大過0嘅話咧，就即係嗰個 angle 呢個 acute angle 嚟嘅，咁就咁樣。如果細過0嘅話咧，咁即係佢嗰個 A 咧係咁樣指佢咧，咁佢嗰條 X 咧其實向咗呢面㗎，咁有個自然嗰個性質㗎啦。好啦，咁所以跟住個 P 嗰支 vector 咧就會等於係 B over 翻 B 個長度，再乘翻 X， 即係放大翻 X。咁所以其實咁樣嚟嘅 A dot B，X 係 A dot B over B 長度。呢度冇二次方㗎，冇二次方㗎呢度。好啦。咁乘翻落去之後咧，咁先個二次方先出嚟嘅。應該唔寫個 vector 啦呢個。好啦，所以 A dot B over B 長度嘅二次方。咁我唔知道你哋即係選擇邊種方式啦。咁我就好少話背咗佢嘅，好少背嘅。不過做得多當然背到啦。咁就但係我都選擇一般嚟講，我都選擇會係每一次 derive 出嚟嘅。好嗱，咁第一 part 啦，咁做咗咁多先做咗第一 part 咋，即係做咗呢 part 咋。好啦，跟住翻the parametric line going through 呢點 and in the direction of both orthogonal 即係 perpendicular both A and B。咁所以我首先要揾翻個A cos B 出嚟先嘅。第二條 A cos B 即係咁樣 I J K
-150，2-3，1。咁 cos 數出嚟嗰個咧，咁我 skip 咗嗰個步驟啦，呢個嚟嘅。咁所以如果你嗰支L 咧嗰條線咧就會係個 base point，即係678，會唔會點解唔係689嘅？再加 t 乘2個 direction 就係嗰個 perpendicular 嗰個方向啦。咁所以呢個 format 咧，其實佢個 format 就會係6+5t， 7+t， 8-7t。咁呢個就係嗰條 straight line 嗰個 in parametric format 啦。好。嗱，然之後咧，去到 B 啦，find the value，find this value t where the curve has horizontal tangent 或者係 vertical tangent。嗱，呢個 x y 咧，即係話咁樣睇嘅咋，亂嚟啦，我唔知佢點樣形狀出啦，就可能咁啦。咁 horizontal tangent 咧，講緊呢條咧就藍色嗰啲就 horizontal tangent 嚟嘅。我唔知佢有幾多點啊，即係我隨便畫㗎啦。咁綠色嗰個咧就 vertical 咧就1個2個咁樣咯。咁當然要計出嚟啦。咁但係肯定地咧個 slope 係呢個位咧 dy over dx 係0嚟嘅，而呢個位咧就 dy over dx 咧係 undefined。咁如果 equivalent to 呢個 case 裏面，即係 dx over dy 係0。咁所以我哋其實咧即係用嘅方法咧就係用呢兩樣嘢啦。嗱，咩個解釋喺呢度啊？咁樣我唔係掩飾啊。咁所以我哋個 x 咧我寫翻出嚟先啊。b xt 係 t3 次減3t， yt 係 e2t 減 e_t。好，咁我哋要計咧就 dx over dt 先。3t 2次減3 dy over dt 就等於係2e2t 減 e_t。好，咁所以 dy over dx 第一點 dy over dx 擺個 chain rule dy over dt 乘 dt over dx 2e2t 減 e_t over 3t 2次減3，咁 set 佢 set 做0，因為佢horizontal嘛，horizontal set 佢做0，咁 set 佢做0咧，即係睇分子嘅啫，咁即係 e2乘 e2t 減 e_t 等於0，所以抽個 e_t 出嚟 2e_t 減1等於0。咁前面嗰嚿嘢 reject 咗㗎啦，所以淨係得個 2e_t 減1等於0嘅啫。呢個 t 係等於 ln 1 over 2。咁所以第一個 case horizontal 咧，呢個 horizontal 嚟㗎 ，horizontal tangent at t 等於1/2啦，或者 t 等於負 ln 2。咁呢個就係第一個答案。好，咁第二個咧，如果係第二 part 啊 ，vertical 嘅咧，即係 dx over dy 等於0。咁即係其實將呢嚿嘢上下調轉佢啫，3t 2次，將呢嚿嘢啊上下調轉佢等於0嘅啫。咁即係得到咧係 3t 2次減3等於0。咁即係 t 係等於1或者係負1。咁呢個就係 vertical 嗰個 tangent 係1或者負1。咁就係呢兩個答案。好，咁嗱，最後一 part 啦，最後一 part 好短嘅啫，原來。佢揾個 parametric curve 嗱，呢個啊，揾個 arc length 啊。咁揾個 arc length 咧，咁我哋計咗個 dx over dt 先啦。2 cosine t，y pi 咧就係2 sin t。咁個 arc length 咧，由個0到 pi，由 x pi 嘅2次加 y pi 嘅2次，開方 dt。我直接套條公式落去㗎啦，直接套條公式。咁但係 x square 加 y square 咧就即係呢個就4 cosine square x 加t， 4 cosine square t 加4 sin square t， 4嚟嘅。咁所以開方即係2嚟嘅。
咁計到出嚟就2派。一個圓形嚟㗎，make sense 㗎，半個圓形嚟嘅，所以派 r square 嚟嘅，唔係2派 r 派 r 半徑2，咁跟住一半再除翻2，所以2派。嗱咁呢度即係非常之簡單。咁我其實啲 arc length 嗰度咧，我相信佢唔會出得太深，你識得列條先得㗎啦。咁當然我估㗎咋，即係永遠即係如果估中嘅話，咁就我嘅 credit 啦；估唔中嘅話，就係你哋嘅俾一個練習咯。即係贏係我嘅，輸都係我，輸係你嘅，咪就係贏係我嘅，輸就唔係我嘅咁樣咯。好，咁 anyway 啊，最後呼籲各位同學請 subscribe Doctor K 的 Maths 呢個 channel 啊。好，拜拜。